該飲唔到㗎啦，已經上嚟快香，唔好講啦，陣佢鬧柒我。喂，啲湯飲唔到啊？你飲唔到快倒佢一陣上嚟啊！咁就鬧柒我㗎。佢琴晚先鬧完我啦，你唔喺度咋？我哋做啊！呢個唔係湯嚟咩？倒落去廁所，大哥你攞膠匙倒喺度啦。唔係啊！倒靜少少。係咪鬧到喺埋車度？佢話：你飲乜湯嚟？我飲咗。跟住話：你根本冇飲。我唔知你上過嚟，我唔知你上過嚟。發瘟啊！飲完就驚咗，係嘛？哦，咪得啦，坐下先啦。飲晒啦，飲晒㗎啦。揾嘢裝住佢咯。人哋飲晒啦，爭我邊食得咁多啫？揾嘢裝。手口。我係唔記得咗飲，因為我琴晚翻到嚟好夜啦，翻到嚟講冇啊，黐線！掂我琴晚翻到嚟點幾，我自己都飲埋啊！我日日多人一樽乜咁多，我哋倒咗佢喎。唔係，我好夜㗎，我翻到嚟飲咗啦已經。放心啦，我下次會將個烹食埋佢㗎啦我。